即係你可能你覺得自己整得好好食啦，咁但係點解將你個 product 擺喺個市場上邊，你變現唔到呢？咁呢樣嘢其實就亦都係揭示咗件你係缺乏咗其他嘅技能。好歡迎大家又翻到嚟 Tipsy Thing 嘅 podcast。咁今日我哋想傾嘅嘢呢，就係變現能力啊。變現能力呢個 term 呢，其實一直都有啦。咁但係點解近期係會比較興起呢？就係嗰啲 social media 嘅出現。咁啲人呢，就開始有不斷提及呢個 term 啊，就係究竟點樣將啲流量轉化為可以賺錢嘅能力呢？咁所以今日就想同你討論一下呢個 topic 啊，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睇法？係對於變現能力呢一個 term，其實我哋咪都要簡單可能同觀眾去 define 一下先呢？係，因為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 definition 嘅，即係你可以喺公司層面用嘅，亦都可以喺個人層面用嘅。我諗我哋今日想 focus 多啲係個人層面嘅變現能力。咁你對個 definition？我諗最簡單講就係可能你學習到嘅知識或者你個技能唔能夠為你帶來一啲即係可能金錢上嘅，或者係 provide 到個價值俾人哋，從而可以帶到個 income 俾你。咁呢個應該就係最簡單變現能力嘅 definition 咯。咁即係將個人能力攞個人能力去賺錢。即係我自己為例啦，或者我都觀察到啲現象，可能我哋每個人都讀書讀咗十幾廿年啦，即係可能有好多人都會可能有一個學位啊，或者係一個 bachelor 嘅 degree，咁可能佢哋有各自有個專業，咁可能出到嚟亦都會喺佢嗰個 industry 又好啦，或者其他嘅行業，咁其實佢工作上都係累積到一啲嘅經驗，或者係有啲技能噶嘛。咁其實嚴格嚟講都係一個能力嚟噶嘛。咁但係我留意到嘅就係好似好多人都冇意識到，其實呢一個係真正帶俾佢 value 嘅嘢係咩？即係究竟點解你呢個工作或者你呢個崗位係值呢一個人工呢？咁我覺得可能好多人都冇仔細去思考咯，即係佢覺得總之呢一行或者呢個位就係咁多錢㗎啦，咁好似就理所當然。咁但係又唔會問下其實點解會值咁多錢，或者點解唔值錢呢？或者點樣可以令到佢值錢呢？咁我呢一個喺工作上嘅層面係可以去深究下嘅。呢個其實講得好啱，我覺得就好簡單，攞我自己為例啦。咁我返工啦，其實係真係冇諗究竟自己嘅價值喺邊咯。譬如去揾工嘅時候，你問人哋攞個 expected salary，其實好大程度都只不過係 benchmark 翻可能你咁嘅 experience，你嘅大學畢業嘅 background，同埋你嘅 peers 係揾緊啲咩錢，你就去 ask for 一個咁嘅錢。咁但係就從來都冇諗過究竟自己有啲咩技能係令到自己值咁多錢咯。係啊，即係可能好多時你都係睇翻市場係出呢個價嘅，或者可能當你 fresh grad 就係揾呢啲價錢嘅，咁你就都係 ask for 呢個價錢。但其實會唔會諗過，如果你係諗得通自己個價值，咁其實你喺個市場上其實你係會變相亦都係有個大啲嘅 bargaining power 咧。咁其實呢個可能係好多人忽略咗嘅嘢咯。咁其次啦，咁我覺得而家可能大家可能都我睇啲論壇啦，都話可能呢排嗰個香港啦就業市場其實係唔係太樂觀嘅，即係可能好多即係好難去揾工啊，或者佢好難去轉工。咁我呢樣嘢或者可能佢個行業係沒落緊啦。咁呢啲我都可以令大家去再思考下，究竟其實你本身做緊嘅行業究竟你係呢幾年係培養咗啲咩技能呢？咁而當你面對到啲風浪嘅時候，咁你有冇得可以將呢一紮嘅技能或者你培養到嘅經驗去再 repackage 去再投入翻落個市場度呢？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咯，呢個都可以大家去再諗一諗咯，呢樣嘢。你啱啱講嘅呢樣嘢呢，其實 relate 到我近期喺 Instagram 睇到一個 post 啊，咁就係我唔係好 exactly 記得係咩人講啦。咁呢，但係呢嗰個人就話其實你每個工作崗位呢，或者你每返一份工啦，都有啲好 valuable 嘅資訊係得你先有嘅啫，其他人係冇嘅，或者其他職業嘅人係冇嘅。咁你點樣 package 自己係一個有價值嘅人呢？其實都係在於你點樣整合你取得呢啲咁獨家嘅
資料去包裝你呢一個人咯。咁因為依家有咗 social media 之後，我哋成日講乜嘢個人品牌啊呢樣嗰樣，咁但係其實你每揾一份工，你每交一次你個 CV， 其實你都係 develop 緊你個人品牌咯。其實從來我哋喺個就業市場入面，即就係 sell 緊自己，就係 sell 緊自己咯。咁但係有幾多人係真係好好咁去打造一個個人品牌呢？因為依家你有一個學位已經唔係啲咩啦嘛，你返過呢份工都唔係啲咩，可能有100個人同你都一樣，咁點樣你係 differentiate 到自己呢個先係最難嘅位咯。係啊，即係我諗緊，就算最簡單你去整份 CV 去見工嘅時候，咁可能好多人都冇細諗清楚，其實你份 CV 應該要擺啲乜嘢呢？或者去點樣去展示你自己呢？可能好多時都係上網去求其揾啲 template，呢個幾靚，跟住就跟住去填下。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可以再 level down 或者再諗深一層咁樣，其實間公司或者呢個行業係需要啲乜嘢嘅呢？咁我係咪真係俾到呢樣嘢佢呢？而唔係為寫而寫？咁我覺得即係用呢一個 approach 去見工，我相信嗰個成功嘅機會係會大啲咯。咁再推移落去啦，推演落去咁，其實當你有啲人想轉跑道嘅咧，咁其實本身可能你份工係有啲地方係你係中意㗎嘛，或者有啲唔中意，或者亦都培養到係相對相應嘅技能啦。咁其實呢樣嘢會唔會其實可能都可以出下幫到你轉跑道喎？即係可能本身你都係一個從事對人嘅工作啦，即係你係咁，其實呢個某程度係你嘅 soft skill 嚟㗎嘛，即係你點樣去學習去 deal with 唔同嘅人。咁但係可能你轉做好似變做 sales 咁，其實都係對人嘅工作嚟㗎嘛。咁其實都係兩者都係有個關係。咁即係如果你係可以拆解到你係有呢一啲嘅能力，咁其實都可以 apply 到去其他嘅行業入邊咯。係因為就算唔同行業嘅工，佢哋總有一啲位係有 common 嘅地方咯。所以如果揾到嗰啲 common 嘅地方，係可以幫你容易啲去轉到跑道咯。咁係啱啱就講到可能係工作上啦，即係個人層面點樣去 provide一個 value 俾間公司啦。咁但係其實再推演落去呢，其實我哋生活上其實我觀察到就係好多人其實都係有不斷去學習嘅，或者去不斷去增值自己啊，上好多唔同嘅課程，或者去再專攻一啲新嘅學位啦。咁但係好似 turn out 又係幫唔到佢哋喺工作上變現到，或者去到一啲更加高階嘅位置，或者去賺取更加高嘅收入喎。咁呢個其實都係呢一個 podcast 我哋係想重點探討嘅原因咯。咁但係好似有啲人佢個技能或者佢嗰個能力其實又唔係真係喺個業界度咁高。咁可能假設有啲 let's say 教練為例啦，即係可能一啲教你唔同，可能教唔同嘅運動嘅教練啦，或者係一啲做 gym 嘅 PT 啦，即係可能佢揾得最多錢或者最多客嗰個，其實未必係佢係最大隻或者係個球技係最好嗰個嚟嘅喎。咁兩者之間個分別喺邊度呢？咁其實係咪真係唔需要追求一個咁即係咁完美嘅一個知識或者一個技能先可以去教人呢？其實嗰個即係我哋一直將個重點其實都係會唔會擺錯咗嘅地方呢？即係變現能力其實唔係講緊個知識或者個技能本身呢。其實我覺得好多時最常見會棘住喺將個技術或者將個知識變唔到錢嘅人呢，就係嗰啲所謂嘅專家同埋一啲專業嘅人士咯。嗰啲專家或者專業嘅人士咧，多數都會好深入咁樣鑽研某項嘅知識、某項嘅技術啦，又或者去考取唔同嘅學歷啊、執照啊、牌照啊。咁你有個牌照，係咪就係等於你真係識嗰樣嘢呢？即係譬如咁好多時，我當舉個例啦，工程師或者會計師咁，佢哋全部人都讀好多書，咁但係有時可能有啲會計上嘅問題請教佢哋啊，稅務上嘅問題請教佢哋啊，佢哋 turn out 就係會唔一定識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可能個重點就係啲人
擺錯咗一個 focus。你要去教人，你要去實行嗰個技術，同你要去攞到一個執照，攞到一個好即係有一個好高階嘅技術咧，我諗係兩樣嘢嚟嘅咯。咁所以你嘅意思其實係嗰個變現能力其實係關即係同嗰個技能本身或者你即係知道幾多知識，其實係唔係完全掛鈎咯？係咪咁講？咁講應該係究竟你頭先攞咗教練呢個例子啦，即係究竟你嘅學生係需要啲乜嘢咧？一個老師係需要啲乜嘢先會教到個學生咧？我諗係一個 practical 嘅問題咯，即係點樣實踐嘅問題咯。Instead of 你係咪識晒所有嘢咯？因為我覺得一個人係冇可能識晒所有嘢嘅，所以就係令到我哋就會入咗一個輪迴，就係你不斷都覺得自己嘅知識唔足夠，跟住然之後不斷去學習，但係你學習係無止境噶嘛。咁如果你覺得你永遠都唔足夠，咁你嗰個技術就永遠都冇辦法去變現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喺講變現能力嘅方面，你應該係要睇到究竟你嘅受眾佢需要嘅係乜嘢咯。譬如可能你講 PT 教練，咁其實佢個學生好簡單，可能就係需要一個可以 encourage 到佢嘅人 monitor 到佢嘅人，同埋可以指出佢嘅動作有啲咩做得唔啱嘅人咯。咁就未必你要係一個好頂尖嘅健美選手咯。咁其實如果聽你咁講，其實可能好多時我哋學習個方向係錯咗嘅喎，即係可能頭先都係用翻可能我哋教練為例啦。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網球教練啦，咁其實佢同作為一個網球選手，佢需要嘅技能又唔同嘅喎。即係如果佢係一個網球教練嘅，即係網球選手嚟講，其實佢係只係需要不斷去鑽研自己嘅技能，或者喺一啲比賽度去贏取一啲比賽啦。咁其實呢個就已經足夠啦嘛。當然佢 focus 嘅地方係佢個人層面係多啲啦，即係佢自己嘅 training、佢嘅飲食。即係反觀，如果係一個網球教練嚟講，其實佢要做嘅係真係有效咁幫到佢嗰啲學員去由唔識打波去到識打波啊嘛。或者係而唔係好需要接觸好多好 advanced 嘅技巧啊嘛。咁所以佢要 train 嘅 skill 其實係一啲教學上嘅 skill，rather than係真係一啲打波要令到自己打得好勁嘅 skill。我諗另一樣嘢就係你嘅學生究竟係邊個咯，都要諗下。因為譬如如果你係要教職業選手嘅，咁你最好你作為一個教練，當然你係要有職業嘅經驗嘅一個人啦。如果唔係，我點樣可以傳授我嘅技能俾你？點樣可以幫到嗰個職業運動員去再上一步呢？當你自己都冇嗰個經驗，冇自己一套嘅時候，咁但係好多時普通網球教練或者普通嗰啲 PT 教練要教嘅學生，只不過係一般嘅普羅大眾。有時候普羅大眾佢打波嗰啲職業嘅技術都未必幫到佢哋添。所以我覺得另一點就係要搞清楚自己嗰個 target audience 係邊個咯。如果你搞清楚其實係咩人嘅話，咁你就會知道自己嘅技術去到咩位就足夠，同埋嗰啲人其實係需要一啲咩嘅知識同埋咩方面嘅培訓咯。所以講到底都係其實我哋去獲取知識嘅方向，可能要喺一開始就要搞清楚咯，而唔係無止境咁樣訓練落去咯。因為呢個世界有幾多個世界第一，有幾多個職業選手啫。如果每一次都係要追求去到嗰個位，咁你就會係要用你一生嘅時間咯。咁即係其實聽你咁講，其實去到最後都係講緊係 match lead 咯，即係究竟你係想 achieve 啲乜嘢，咁而你係同呢個 goal 其實係目前係差啲乜嘢啦。即係好多時你啲人其實可能會行錯方向，即係可能不斷讀好多新嘅 degree，咁但係可能其實佢嗰個職場根本就係需要即係 practical 或者一個經驗多過你個學位，咁就變咗呢樣嘢點解就令佢變現唔到咯？咁如果假設佢將佢學習嘅呢啲 degree 係轉跑道嘅，去翻一個適合或者真係需要呢啲 qualification 嘅一啲職業嘅話，咁其實成件事就會唔同晒咯。如果係咁講，同埋我覺得係個目的性嘅問題咯。有好多時我哋學習嘅目的性唔係好明確咯。
即係究竟我哋想要去邊呢套嘅技術，我哋係想要做啲咩，唔係好明確咯，所以就會導致會陷入一個不斷轉延嘅 cycle 咯。喂，同埋另一點其實我覺得都幾緊要嘅就係嗰個轉化嘅過程啊，即係由嗰個知識轉化去一個 implement 個過程啊。而我覺得係好多人都忽略咗呢件事嘅，即係佢停留咗就係不斷咁去鑽研一啲新嘅知識，或者去睇好多嘢。但係其實好多時你件事係有冇 output，其實係講緊個產出啊嘛。即係你係咪真係將你學習到嘅嘢轉化成一啲真係可以實際應用到，或者真係幫到人 provide 到一個 provide 到 value 嘅一件事啊嘛。咁而呢樣嘢我見到就係好多人忽略咗嘅地方，可以話係即係或者佢係冇鑽研到嘅地方咯。我諗係我哋好多時太着重自己想要啲咩咯，而冇留意到可能顧客或者出邊個世界需要啲咩咯。咁就導致你頭先所講嘅情況咯。係咪？即係呢個一來啦，即係我哋忽略咗出邊嗰個受眾嘅需要啦。咁而第二，其實可能都係我哋唔係真係學習到嗰個技能咯。即係我覺得技能同嗰個知識中間其實係有個差別。即係以前啲人都講係知易行難啊嘛。即係你知道咗，其實唔代表你做到噶嘛。即係可能係個轉化過程咯。即係可能有啲人去學習 AI 去寫啲 prompt 啊，跟住或者，但究竟你學習完呢就係 AI 係，或者你學習完點樣去運用呢個 AI，其實係咪真係可以擺咗落去你日常嗰個 workflow 入邊，或者係真係 provide 到一啲 value，我覺得令到你成件事係即係 productive 咗咧。其實呢樣嘢係先係個重點咯，而唔係你學習完，好似我學習咗有新技能啊，咁我又可以寫到個 CV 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對本身件事係冇實質幫助噶嘛。所以個重點就係你學嘢嘅時候，應該要諗下你個 goal 係要做啲乜嘢，你先會將可以由 input 去到 output 呢個過程咯。咁但係好多時你睇一本書，其實你真係為睇而睇嘅啫嘛。有幾多人係真係睇完本書可以講翻出嚟，我學到啲咩，跟住然之後攞嗰啲技術點樣賺錢呢？其實我覺得好多書都係好有用㗎。咁但係嗰套方法係咪適合你自己？就係透過你去消化，然之後再轉為一個屬於你嘅 output 咯。咁如果唔係，即係可能攞另一個例子啦，即係交易啦、投資為例。咁坊間有好多書啦，好多唔同嘅投資專家啊、交易員啊都寫過好多書。咁但係就係點解我哋啲人都仲係話投資係好難，揾唔到一套方法呢？就係因為我哋睇完本書係冇一個，我哋冇消化本書，將本書轉化為 fit 到我哋自己用嘅一個技術咯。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就係從來都冇諗過個方向，究竟要去邊度？我哋睇完本書，想要得到啲咩？最後想要一個咩嘅結果咯？係啊，即係或者可能嗰套嘅策略啦，講開投資啦，咁係真係 fit 到嗰個作者嘅。咁但係可能擺喺你身上或者擺喺其他人身上嘅，就唔係，即係如果你自己冇試過嗰樣嘢，永遠都唔會變成係你自己嘅咯。係，所以係個應用嘅問題咯。係咁，其實如果咁講嘅話，即係講個應用其實就係就同嗰個變現能力其實係掛鈎到嘅。係，即係如果你嗰個知識，咁我哋頭先其實我哋針對嗰一點就係嗰啲付費嘅知識啊嘛，係咪啊？即係你教人啦，即係你去到咩程度可以教到人一樣嘢，其實好大嘅程度就係取決於我哋自己有冇一個心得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教人係一來啦，咁二來就可能你應用喺你自己身上咯，即係究竟你嗰個知識係咪真係可以 apply 到喺你日常生活上邊咯？咁但係我一再可能推演落去嘅話，就係喺一啲自媒體或者創業嘅層面都可以去討論一下咯。因為可能 let's say 有時有啲情況係你有個技能啦，即係可能我係一個我識烘焙嘅，我識整蛋糕、麵包嘅。咁即係你可能你覺得自己整得好好食啦，咁但係點解將你個 product 擺喺個市場上邊，你變現唔到呢？
咁呢樣嘢其實就亦都係即係揭示咗，既然你係缺乏咗其他嘅技能，令到你呢個變現能力係做你變現唔到咧。咁呢樣嘢其實就亦都係即係揭示咗，既然你係缺乏咗其他嘅技能，令到你呢個變現能力係做唔到咯。即係話你係缺乏咗一個銷售嘅技能嘅，即係你 reach 唔到你嘅受眾嘅，你嘅麵包或者你嘅甜品。咁呢樣嘢就要其實係你要培養另一個技能咯。即係 rather than 你係 keep 住係咁整餅，就係咁怨天尤人，點解冇人去欣賞我嘅麵包啊，或者我嘅蛋糕啊咁樣。所以其實呢個問題係去到一個層面，係一個專才啊，定係一個通才咯？我想講，如果我哋針對嘅係變現能力，一個通才係更加令到佢更加容易可以賺到錢，因為你要去將一件產品整好賣出去，除咗你係要有頭先講整餅有整餅嘅技術啦，咁你要有銷售啦，你又要 marketing 啦，跟住你又要 design 點樣包裝啦，咁到你賣到貨啦，你點樣控制自己嘅 inventory 啦，你點樣去賣盤數啦，點樣 monitor 自己嘅財務狀況，其實你要變現嗰個過程，即係由一件產品去到最後，你係真係可以有一個系統不斷幫你生產啲金錢翻嚟。你需要嘅技術係好多咯。我覺得如果即係有幾個即係有幾個大方向啦，一係你就自己，因為依家有 AI 啊嘛，咁咪一係你就自己利用 AI 去學到嗰啲資訊咯。咁如果你係自己學唔識嗰啲嘢，咁你就要揾人幫手，揾多唔同幾個嗰啲方面嘅專才去幫你咯。但係首先就係要認識一樣嘢，就係你淨係鑽研嗰一套嘅技術係唔足夠幫你賺錢，要認清呢樣嘢，然之後你就要去揾翻你需要嘅 resources 去幫你咯。可以係自己去學啦，亦都可以係其他人俾你嘅 resources 咯。係啊，呢個其實都係正正都係講咗我想講嘅嘢，即係與其係講緊係通才或者專才，係反而你要認清咗自己個優勢喺邊度。咁即係既然你係你嘅技術淨係做整餅嘅啫，或者你淨係做科研去做研究嘅啫，咁你咪 focus 翻喺你自己嘅領域咯。咁其他嘢咪 outsource 俾人哋咯。咁都係得㗎。咁就好過你係唔認清自己嘅嘢，然之後就覺得係咯，即係然之後就覺得點解成件事會 keep 住係 fail 嘅咧咁樣。咁嗰啲你 handle 唔到嘅嘢，咪俾其他人去做咯，即係有其他嘅 expert 去幫你去處理呢啲事咯。係啊，同埋我覺得變現嘅另外一樣都幾緊要嘅嘢，就係要知道自己唔可以，即係一個人係冇辦法做晒所有嘢啊。因為我唔知好多時就係你就係會有個傾向呢，好多嘢都係想自己去做啦。咁但係一個人嘅時間有限㗎嘛，所以你就要諗一個方法 ，more of execution。你係要諗究竟你係需要啲咩資源呢？有啲咩人可以幫到你呢？有啲咩你係唔識呢？有啲咩你係可以外判俾人？有啲咩係你自己做會好啲呢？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嗰啲資源整合咯，即係譬如可能你睇嗰啲 YouTube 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KOL，雖然佢出鏡嘅係一個人，但係其實佢背後都有好多人㗎嘛。可能有人幫佢寫 script 啊，有人幫佢拍片啊，有人幫佢化妝。其實係你係需要好多唔同嘅即係嘅技能啦，同埋好多唔同人啦，好多唔同資源去幫到你，先係最後達到你嗰個賣到錢嘅 end product 咯。咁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所謂嘅變現能力啦，其實就係一套 system 嘅咯，即係一連串嘅行為導致有一個 income source 去 generate 到。係，其實就係咯，就係屬於你自己嘅一個 system。我諗每個人嘅 system 都係唔同嘅咯。有啲人可以一腳踢嘅，一人公司自己剪片、拍片、錄音乜都自己做晒。但係有啲人可能就需要好多有一個細嘅團隊去幫你知道自己嗰個位置，即係自己個優勢同埋缺點，咁然之後再去揾翻相應嘅資源，然之後再去建立一個自己屬於自己嘅揾錢嘅系統。其實個系統好似好 complicated 咧，其實就係你嘅一套心得咯。
即係話一連串嘅行為或者一個 package 就係嗰一紮嘅技能去幫你去嗯 generate 到啲嘢，即係可能即係小至個人或者去到一間企業，其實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咯，係嘛？係啊，其實你生活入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地方，即係唔好講賺錢啦，就算你點樣去生活，其實都係有一套系統，即係點樣會令到自己生活得舒適啲，都係有一套系統噶嘛。即係你可能自己生活，你想點樣食好啲，咁你要 set 好啲餐單，其實每一日點樣方便你放工翻嚟煮嘢，其實你每一樣嘢都有一個心得，有一個系統咯。即係有啲嘢你學識之後，你點樣應用，應用完就係好似你咁講，就轉化為一個 output，然之後你有咗呢個 output 啦，你就點樣 copy 1000萬個 output，然之後再去賺錢或者去有啲用途嘅嘢咯，做咗啲。係啊，呢個我都係十分之同意嘅。咁其實我覺得去到最後呢，其實都呼應翻我之前我哋傾過嘅一啲 topic 啦，即係去到而家呢個資訊咁爆炸嘅時代呢，即係太多嘅 information 啦。咁但係即係可能我哋好多嘅書籍、好多嘅上網、好多嘅資訊，咁但係其實究竟嗰啲資訊最尾係咪真係可以轉化到係成為你自己嘅嘢，或者真係可以去變現到呢？咁其實我覺得好多時都係唔得嘅，即係好多咁，我覺得回歸翻去你自己咯，即係你自己個 system 或者你嗰個系統係啲乜嘢咧，或者你邊啲真係你最需要 focus 嘅技能，或者係你係要擺時間落去鑽研，令到佢可以變現到我呢個係更加重要咯。即係去到呢個時真係減法咯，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即係唔係 keep 住去吸收好多嘢，反而係真係去翻一個結實嘅一個閉環，係令到自己係可以更加好咁樣生存落去咧喺呢個世界上。係啦，同意。因為你有依家嗰啲資訊咁發達啦，又 AI 又成咁樣，咁知識就變得好廉價啦。我諗如果即係你睇 YouTube 嘅話，你都 feel 到其實有啲知識型嘅 YouTuber 其實係慢慢會衰落啦。咁你點樣可以繼續 maintain到你嘅即係你嘅 audience？你就要可能加入好多嘅技巧啊，點樣令到件事變得生動啊？點樣令到人哋再想睇你嘅片啊？其實就要加好多嘢咯。你唔可以單單再係喺度讀新聞啊、讀知識啊呢一啲嘅 content 就好快係會俾人淘汰咯。咁除咗話即係睇 YouTube 睇電視呢啲娛樂嘢之外，其實對我哋個人嚟講都係好緊要嘅。當即係可能喺公司層面，你返工嚟講，再唔需要你死記硬背啲知識，其實好多嘢電腦你撳個掣都已經做到嘅時候，你仲點樣話俾人聽？你有呢個價值呢？你帶到啲咩價值俾個公司、俾個社會呢？係更加難咯。即係我哋更加需要 step back 去諗清楚，即係我哋想生產啲咩，即係要去邊度咯。差唔多啦。係啦，我哋個 podcast 就去到呢度啦。咁我覺得都係留翻啲空間俾大家去思考下，即係自身個處境啦，或者自身個技能係點樣可以再更上一層樓。